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呢場比賽。兩隊波咧本身係死對頭，呢一點就唔使我多講啦。咁對於領隊嚟講咧，最緊要係回應到球迷嘅期望，證明自己可以係比對方好一個重要機會嚟㗎。好壯觀嘅景象啊！觀眾席上面嘅球迷咧，等呢場波等到頸都長啦。話就話係友誼賽啦，不過射門機會出現，個波入網啦！入波！哇！咁快有波入，一個相當理想嘅開始啊！今日睇嚟會有一場好刺激緊張嘅比賽喎。哇！呢個波啊，磕得靚喎！完全唔係符碌啊，真係非常勁抽，完美嘅一球。阿仙奴先拔頭籌，佢啊當然非常高興啦，加上比賽前嗰陣火藥味啊，簡直係火上加油啊！俾人睇穿咗咯。迪勤懷斯、韋信奧杜拔甩開咗，俾人啊撞跌咗。喺呢個位置犯規都真係相當之危險啊！球證好快就出示今場第一張牌啦。古達斯，大家追住個波，呢個波點追啊？奇雲丹素，雲迪雲，開波只係冇耐啫，缺口已經打開咗啦。而家嘅比數係1-0，側翼走位。呢球點咧？入咗，呢個波入咗啦！哇！即刻就追翻啊！好有鬥心啊！話都冇咁快，俾人入波之後就追翻球啦，又打成平手。咁樣同邀請佢去起腳咧係冇分別㗎。哦，咁嘅狀況之下接住呢個波絕對唔易嘅喎。不過睇嚟咧，佢完全不費功夫，臨門一腳仲更簡單啊！呢場波夠晒睇頭啦啩！哎呀，呢頭入波，嗰頭又俾人追平啦，又要重新嚟過啦。個波而家喺卡布約沙卡嘅腳下，有個好嘅位置啊！個波喺米基爾馬連奴，臨門一腳送大禮俾對方都有嘅。唉，明明大把時間㗎嘛，傳咗俾人哋喎。賓坦古亞望住個側翼傳出去啊，逼走對手啦。閱讀球賽能力好啊嚇，預測到之後會發生咩事。做得好啊！賓坦古亞即刻啊有所反應啊！而家個波就喺韋信奧杜拔嘅腳下。比賽開始冇耐啫，但係而家經已係鬥得難分難解咯噃。角球機會啊！
賓坦古亞嚟個短嘅，有機會射門啊！值得試下嘅，不過就運氣唔多夠。嗱，佢又好失望啊，不過領隊應該都幾高興，有啲射門啊。迪積史賓斯啊，幾有心思喎，不過實行唔到都冇用啦。穿埋過去，加比爾馬天尼利想喺側翼接波，揾到個靚位，埋去射佢，嚟啦！入咗啊！呢個波，爺爺又到翻佢哋領先啦，好勁啊！呢球個 timing 都係 perfect 嘅。呢種打法咧就係呢隊波嘅一個強項，可以睇到啲球員係有做好準備反手為攻。我哋啲球迷咪就係等緊呢一球咯。迪積史賓斯、古達斯、托定咸真係入咗個死胡同裏面啊！祖奧包連下，比賽已經過咗差唔多1/3啦噃。迪勤維斯過咗半場啦，布卡約沙卡，布卡約強勁嘅頭槌啊！入得好靚啊！哇，咁快又有入波，哇！佢哋着晒火啊！呢個入波咧醒目啦！對手嘅猶豫係一個原因啦，不過俾到對手壓力咧，引誘佢哋犯錯都係抵讚嘅。亞仙奴領先2球，成場比賽喺佢哋掌握之中啊！嗱，對手而家就需要冷靜啲啦。問題係仲有冇時間啦祖利安天巴完全唔驚同人撞啊！咦，唔錯啊！唔錯啊，靚走位，跳得好高啊！旁證啊判越位喎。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唔攞到個波先。亞仙奴入完一球又一球，佢哋控制晒成場比賽啊！而家嘅比數係3-1，咁樣就終止咗個攻勢啦。古達斯傳出去左邊，唔錯啊！睇下有冇隊友可以攞到個波啦。用力跳起。呢個波真係頂得麻麻地喎！積極進攻嘅球隊就梗係要面對呢種風險㗎啦。大家都壓上前線，後防就梗係多咗好多空間啦。好過晒啦！過埋佢嚟睇下喂，有機會啦！好，個波甩咗出嚟啦，邊個搶得到咧？哇，係咪瞓着咗啊佢？呢一下夠晒睇頭啊！咁樣搞法唔入就梗係唔奇啦。個波喺邊我都未睇到。我話起到腳啦，冇問題。啊，越咗位啊！嗱，旁證冇睇錯嘅喎，有啲人唔同意喎。
但係佢係判得啱嘅。一邊失望，而另一邊呢就鬆口氣啦。蘇比文迪，嘢冇吹罰啦，可能有人就好唔滿意啦。喂，機會嚟咯幾乎係立即搶翻個波翻嚟啊！喎，個波甩咗出嚟，睇下有咩選擇先。傳中又點呢？個波出界啦。哇！想夾硬過人，加比爾馬天尼利，喂，把握機會啊！又入多球，完全都唔收手嘅，真係壓倒性佔優啊！喺嗰一個位置真係冇乜可能射失啦。動作非常之唔錯啦，幫自己製造咗一個好容易把握嘅機會。係佢第2個入波啦噃。亞仙奴話咁易就領先3球啦。好，我哋嚟到半場嘅休息時間。領隊都可能冇諗過會有呢個比數啊，好似做咩都掂晒咁啊！哇，犀利！打比就係咁噶啦嚇，熱度同埋激情，相信下半場咧都會 keep 得住啊！亞仙奴踢完上半場啊，領先3球，哇！今場波仲有幾多個入球睇啊？Substitution for Arsenal, number 12, Tangba. Number 比賽繼 7, 續， Bukayo Saka. Number 11, 哎，守得好好啊！ Martinelli. Coming on the field, number 4, White. 睇佢眼神啊唔多高興，你都知發生咩事啦。對手後防啊睇得好清楚啦，睇嚟俾波要俾得準啲先得。好重要嘅一個攔截啊！迪勤懷斯、烏道治攔截成功啊！佢嘅表情咧，竟然交代晒一切啦。嗱，佢走位走得好好啊，不過我諗佢對於隊友俾波嗰下就唔係好滿意咯。喂，唔知佢係咪突然之間遊魂啊？旁邊明明有選擇，佢都冇睇到喎。個波喺米基爾馬連奴嘅腳下，呢個時候大家都係咁防守㗎啦。而家個波就喺韋信奧杜拔嘅腳下。亞仙奴半場換咗人啦，喺而家咁嘅情況，你如果半場去換人咧，都啱嘅。烏道治傳中，哇，有驚無險啊！賓偉特將個波送去側翼，嗱，完全唔俾時間佢思考啊！好容易啊截到，俾落去個空檔度。啊，組織得好好啊，睇下有冇成果先。哎，呢個波唔錯啊！射門啊，冇問題。喺嗰個位置真係點射都唔會失㗎啦，簡單過頭啊！動作實在太快啦，對手個後防都唔知發生咩事。 The goal scorer after 61 minutes is number 28. 托定咸呢一球令佢哋仲有些少機會追翻上去。亞仙奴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可以換下啲新仔上場啦嚇。迪勤懷斯大波推進，利雲尼利可以試下切入喎。個波而家喺迪勤懷斯嘅腳下噃。
卡拉科利成功咁撳走佢啊！卡拉科利進攻能力咧都唔錯㗎，傳埋去一個好有機會嘅位置，準備埋門一腳，射門啦，入啦！入波！咁樣嘅情況又唔同晒咯噃。哇！自己帶波過咗3、4、5、6、7關之後，仲要自己射埋，真係神乎其技啊！我諗冇咩人諗住佢會咁樣踢法㗎，真係犀利啊！自己帶個波，仲要入埋波，對手一啲都估唔到。呢場波睇嚟仲有得踢㗎。哇！毫無意外又交功課啦，相信佢可以再接再厲啊！古達斯喂，機會嚟啦，唔好放過啊！呢球啊傳得幾靚啊個波飛出嚟，迪勤懷斯、溫拿尼、迪勤懷斯、蘇比文迪、溫拿尼攞到個波啊！呢球波幾有威脅㗎！韋信奧杜拔、烏道治。哎呀，個攻勢就咁斷咗攬啦！尼雲尼利、阿仙奴咁有鬥心嘅，仲撳住嚟打，其他球隊咧一般都會踢得穩陣啲。哇！乜咁唔小心啊！埋門一腳入波啦！呢個波入咗啦！呢隊係冇咁容易放棄嘅。哇！真係勁啊！呢場波佢哋而家完完全全係主角啦。過得靚，射得又靚，抵佢有波入啦！呢個波啊帶得靚啦，除咗夠冷靜之外咧，仲要之後最後嗰個射門咧處理得好啊嘛！呢場波真係峰迴路轉啊！喂，呢隊波好似無時無刻都諗緊咧要點樣入波嘅，真係非常有睇頭。蘇比文迪，哇！有邊個估到會咁啊？阿仙奴怕且諗都冇諗過今場波會咁嘅。阿仙奴期待緊決勝嘅一球啊！爭咗少少力量啫。祖奧包連下，好波啊！托定咸準備加速反擊啊！成功甩開啊！咁容易搶得翻嘅個波咧，而家喺沙維斯蒙斯嘅腳下。嗱，瞄準防線嘅後方啊！嘗試啊傳俾佢個波咧，而家喺沙維好機會啊！喂，邊個可以搶到啊？個波喺賓坦古亞嘅賓坦古亞起腳。嗱，呢場波睇嚟99%都打和㗎啦，不過仲有一次機會喎。迪勤懷斯將個波啊清走咗。Substitution for Arsenal. Number 33, Calafiori. Number 41, Rice. Coming on the field, number 49, Luis Skelly. Number 14, Eucharist. 大衛拉耶，佢嘗試射啊！ There will be 哇， 3 中目標㗎！ added time. 睇嚟會補多3分鐘喎。
嗱，呢一招唔 work 啦。米基爾馬連奴之後會唔會上演埋帽子戲法咧？呢球波唔錯，大衛拉耶可以話無驚無險啊！睇嚟要踢多30分鐘啦。嗱，呢兩支球隊實力咧，可以話係勢均力敵嘅，應該有排鬥。球員唞一唞，準備踢多30分鐘啦 And。we come to you now with a quick request for support for our charity fund, Chance in Football. Substitution for Arsenal, number 23, Mikel Merino. Number 3, Mosquera. 嗱，比賽去到加時咧，真係對球員嘅體力同埋精神啊，都係好大考驗㗎。 Number 6, 亞仙奴真係臨天光賴尿啊！踢到尾咁樣俾人追和，有冇辦法可以攞翻個優勢啊？好大機會啊！呢球波竟然入。李安道杜沙特佢呢球踢橋真係唔啱時候啦，可能錯失咗贏波嘅機會啊！李安道杜沙特開俾近嗰個，起腳射門，可以話係銅牆鐵壁啊！係佢哋今場第2個角球啊！佢哋揀開個短嘅，睇佢把睇你呢下啦，仲未有人攞到個波啊！呢個角球冇嘢睇啊！話都冇咁快，由呢邊場去翻嗰邊場。拍到撲路，真係幾中意佢啲動作啊！睇下佢可唔可以揾到空位先。算係成功阻到人啦呢個係角球嚟嘅。 substitution. 嗱，場邊已經係進行緊最後確認㗎啦，怕且好快咧就有球員調動㗎啦。嗱，有佢喺中場咧，球隊係多個變化啦。傳去嗰邊。尼雲尼利，呢個波唔夠力啦，斷咗攬咯，原本一開頭啊組織得好地地嘅。呢個攻勢都令人頭痛㗎。不過今次咧後防就亦古魯斯夫斯基，呢球波真係應該入㗎。呢個戰術都幾 work 喎，可以再接再厲啊！等下一次機會。Substitution in progress. 托定咸換多個波。咦，有佢負責派牌，球隊嘅攻勢應該會更多變化喎。克比生啊，個波咧喺理察利神腳下。嗱佢就唔係好滿意，但係球證就話冇犯規嘅。 There will be 1 minute. 好，拉開咗個空間啦。堅卡比成功攔截到，斷針引線啦，哇！呢球有趣喎。唔使問啦，一定係犯規，一定係犯規。係啦，真係黃牌啊！係啦，其實球證都俾晒機會㗎啦。咁你仲係咁樣犯規，有咩計啫？加時上半場時間到啦。 Volunteers for each block. 兩隊依然處於僵局喎，邊一隊仲有力剩低呢？而家係最後機會啦！呢場波真係刺激啊！而家嚟到最後嘅一幕啦！
艾奇格雷。溫拿尼壓到上去咯噃，有冇機會入波啊？突破中，準備要射啦！哇！竟然射唔入啊！第三個角球。危機解除咗之後就立即反擊啦！呢種打法就係有呢個風險㗎啦。發生咩事啊？喺眼前都幾多選擇㗎喎。沙維斯蒙斯攞到球波，但係就揾唔到機會入波。掂啦，俾人搶走咗啦！個波咧而家喺古魯斯夫斯基嘅腳下。拍到撲路，結果無功而還啦。個波而家喺馬道基嘅腳下，成功過到人啦！哇！精彩嘅入波啊！相信係決定勝負嘅一球啊！After 26 minutes in extra time is number 14, Gyökeres. 阿仙奴領先一球啦，而家要做嘅就係守埋落去。呢球波好大機會咧，係決定呢場波邊隊贏啦，肯定係啊，除非唔係。掂唔掂咧？食唔應啊，防守嗰邊鬆口氣啦。啊，都唔明佢哋想點啊！而家你要做嘅嘢好明顯喎。艾奇格雷嚟到最後啦，帶到個波上去啦，有冇機會咧？哇！呢下嘅時機把握都唔錯，有夠力喎。 Added time. 睇得出嘅，睇得出佢跑咗幾耐啦，係咪？呢球唔錯啊！難得好啊！基斯甸羅美路，好，比賽到此為止。兩隊都踢得非常之好，由頭到尾睇波嘅都絕對唔可以眨眼啊！啱先呢一場波咧，你有冇咩意見咁啊？嗱，個結果啊證明咗個過程啦，睇下球員同埋球迷係幾咁高興，而一齊喺度慶祝喎。好，我哋今日嘅節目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真係好多謝 Keyman。